脆，我哋都有大細咁樣嘅。嗯 ，OK， 嚟啦嘛。翻嚟留意下我個碗嚇，都跟住嗰啲筆畫喺度喐嘅。係啊，我好多時一轉咧就落唔到咁幼，落唔到個幼位。呢個就輕啲啦嘛。好嘅。再拉過少少，好。回風嘅，藏咗啲風落去嚇。係咪10蚊嗰支啊？係啊，一定做到啦！老師都做到啊，可以拉到咁有，做到，你慢慢嚟啦。唔係啊，即係有陣時一轉咁樣，一條插冇嘅。咁所有嘅新筆，就算靚嘅貴筆，都要插毛㗎。要用2、3。係啦，會唔會掹下冇咗啲毛咧？而家問題係我哋做唔到，我哋啲技巧唔夠，唔係支筆。翻去留意下啲碗。哎呀，嘉欣今日翻嚟啦，好。試下呢隻筆嘅尖度落款。得嘅，大細隨意。10蚊一支。你呢度